我係放咗監3年嘅手足。喺坐監嘅時候，我都有諗過，我以為我放咗監之後，我就可以開始我嘅新生活啦。但係現實係香港政府對我嘅迫害同埋騷擾，從來都冇停止過，所以我而家只可以離開香港，嚟到英國申請政治庇護。咁喺我嘅庇護有進展之前啦，都冇權去工作。咁我對於我自己冇辦法工作嘅狀態都感到好彷徨無助，因為同一時間我嚟到英國之後，我身體都出現咗狀況啦，而家需要定時去睇醫生。我嘅積蓄喺應付我依家嘅醫療費同埋生活費都燃燒得七七八八。好彩，如果唔係咁啱有地方同朋友喺呢幾個月裏邊收留我嘅時候，我相信我已經流落喺街頭。喺朋友分享之下啦，我知道自己有合資格可以申請到呢個失業嘅人道支援基金，所以我都申請咗。不過可惜，因為資源短缺，所以我仍然需要喺輪候名單裏邊等候呢個支援金。如果世越擁有足夠嘅資源，就會有足夠嘅支援金派俾所有輪候人士。咁我就相信我會喺未有工作權利嘅時間，可以舒緩到我面對醫療費同埋生活費嘅壓力。咁認識咗世越之後啦，我亦都有自己去了解過，就知道有唔少有經濟困難嘅手足都應唯有世越而得到幫助同埋舒緩。如果大家都有餘力想幫我哋呢一班因為爭取公義而要坐政治監嘅香港人，請大家考慮捐款俾世越人道支援基金。雖然當時我坐監同埋而家離鄉別井，我都感覺唔好受，但我唔會後悔，亦都唔想消極落去，所以我都 keep 住做義工，參與我而家身處嘅社區所做到嘅義工事務啦，亦都會繼續參與我而家去得到嘅所有示威集會，因為我覺得我生活上嘅苦楚都比唔上我堅持唔到我想堅持嘅嘢嘅痛苦，所以我繼續投身參與，都係亦都一個好實在嘅憑證話俾我自己聽，我當初冇做錯過，亦都希望鼓勵仍然喺同一條路上嘅同路人，希望大家都唔好放棄，只要大家路上面都係有彼此。最後，我想趁呢個機會喺呢度同仲喺香港嘅香港人講，好對唔住，我離開咗，但呢個情況只係暫時嘅。未來只要情況一允許嘅時候，我哋一定會返嚟。請大家唔好放棄，亦都希望大家唔好失去希望。最後希望大家可以好好保護同埋保存自己。我哋未來再見。